咁希望咧個系統更新啦，同埋嗰個更換咧，可以令到咧無論當有意外發生啦嘅時候，令到保障翻我哋嘅駕駛人士啦，或者我哋嘅嗰啲工人嘅我啲安全嘅，因為都希望系統咧可以考慮到呢一方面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其實我喺文件裏面提到咧，見到咧，其實文件話新系統啟用後5年內咧，每年可以節省大約100萬元嘅一個經常開支嘅。但想了解維修減少之後咧，其實嗰個節省額咧係會每年去逐年遞減咧？咁可唔可以提供詳細呢個5年嗰個經常性開支嘅預測？另外你都睇到咧，其實我哋喺2026年啦，第4季申請撥款，咁去到2031年咧第4季咧，其實全面去運作，需要係5年嘅時間嘅。咁時間咧都幾長嘅，你更新呢個系統。咁而家嘅系統故障咧已經講到明啦，係有上升故障嘅趨勢啦。咁如果一旦喺5年呢個過渡期入邊，如果有系統有嚴重嘅一個故障咧，導致嘅交通癱瘓咧，政府有冇啲咩應急嘅方案去處理？咁喺度我見到咧，應急費用入邊咧佔咗咧有成3300萬嘅，佔咗10%嘅總額。咁入邊咧，其實呢個會唔會偏高咧？過往同類型項目咧係幾多咧？唔該晒。喺繼續睇落去之前，阿銘想請未讚好呢個專頁嘅朋友仔去撳翻個讚好掣，而睇緊 YouTube 嘅你，亦希望你可以撳個訂閱掣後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咁有最新嘅政策同社會資訊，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啦。嗰個經常性費用咧，即係我哋估計開始嘅時候可以減到100萬元咧，即係維修嗰個咧。其實咧嗰啲經常性費用咧，其實主要係電費嚟嘅。電費咧，無論你新系統舊系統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嘅。咁當嗰個譬如要更換零件嗰個時候，即係越嚟越個要求多嘅話咧，咁呢個節省嘅費用係自然少咗嘅。所以咧就啱嘅，即係喺跟住啲年期咧，嗰個節省費用咧係會減少嘅。咁第二樣咧就係嗰個時間啦。而家講緊個5年嗰個時間咧，其實咧如果大體嚟講咧，大約係2年時間咧就做咗啲勘測啊、規劃啊、詳細設計。3年咧先係嗰個建造啊、安裝啊同測試嘅。咁比起我哋一般喺嗰個公務工程項目咧，我哋其實主要係講個建造嘅時間，就冇講個前期嘅時間。而家我哋呢個項目咧係講埋呢啲前期嘅時間，所以覺得會長咗。但係我都同意啊，姚議員講咧，即係話如果可以盡量壓縮嘅時間咧，出大問題嘅機會咪少啲咯。所以咧我哋都有要求翻機電工程署咧，即係喺唔同嘅環節裏邊，係咪可以做一啲譬如話平衡去做一啲項目啊？有冇啲地方係可以再壓縮下嘅時間啊？呢個佢哋都會翻去睇一睇嘅。咁應急嗰個其實我哋而家即係呢啲交通管制系統同埋監測咧，佢運輸署同埋機電工程署咧，其實都有相當多嘅經驗嘅。即係有唔同嘅情況咧，佢哋都有唔同嘅應急嘅方案。所以呢方面咧，我都唔擔心嘅嚇。多謝主席嚇。咪數啊，個數而家係10%佔咗，其實係嗰個應急費用咧，應急費用咧就係10%咧，就係都係跟翻我哋基本一般嘅工程嘅應急費用嘅百分比嚟嘅嚇。